夏天除咗着波鞋之外，大家仲可以着咩呢？咁鬼熱，梗係着下涼鞋啦。當然啦，涼鞋其實咁多年嚟咧都好多人着嘅，但係以前咧會比較多啲叔叔婆婆着比較多啲啊。但係近呢2年咧就會多咗一啲人咧着涼鞋去配襯唔同嘅風格嘅，男女都有嘅。你喺街見到涼鞋配長褲又有，短褲又有，一啲好 classic 嘅涼鞋款式當然正啦。但係近年咧都會推出咗一啲波鞋同涼鞋嘅混合體啊。我今日要講嘅呢一款好靚啊，係Mizuno嘅 Prophecy Strap。咁咧當然佢就係一個涼鞋面，佢有一個非常之波鞋嘅鞋底啊。之前我都有介紹過其他同類型嘅鞋款，但係呢一款咧，我覺得非常之唔同。有咩咁犀利吸引到我呢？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仲會不定期有會員專屬最新資訊，就當買本雜誌咁咯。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講鞋啦。今日咧係講涼鞋，又係講波鞋，係啦，就係兩樣溝埋嘅。呢一款就係Mizuno嘅 Prophecy Strap， 冇錯，聽到個 strap 呢個字，你就知道係同帶有關係啦。呢一款涼鞋咧，我覺得咧好出色啊。其實都好多人會講啊，喂，香港夏天咁鬼死熱，又咁鬼焗，着波鞋唔係話唔得嘅，有啲好通爽嘅跑鞋當然 OK 啦。但係好多款式咧都係比較焗腳啲嘅。甚至乎，如果你着皮鞋嘅話咧，更加係會比較焗腳啦，比較熱啦。咁所以咧，我都會比較推介大家夏天可以着下涼鞋嘅。咁我上年都介紹過好多款式嘅，例如 Muji 啊、天啊呢啲咁啊，都係一啲幾出色嘅涼鞋款式嚟嘅。我今日介紹呢款咧，我覺得都幾唔同嘅。佢係嚟自Mizuno嘅。我第一次見到嘅時候咧，已經覺得非常之靚㗎啦。但係咧，我係比較 out 啲嘅。其實原來呢款鞋咧，2023年嘅時候已經推出㗎啦。不過咧，我係近年先留意到佢嘅出現啊。咁今年咧，2025年咧，佢再次推出翻呢一隻米白色配橙色嘅呢個配色，我覺得非常之靚仔，所以咧就入手。同埋咧，我覺得都好值得介紹俾大家嘅。如果大家夏天想冇咁熱，又想玩下涼鞋，呢一啲涼鞋同波鞋嘅混合體，你要知道啊。好啦，講下呢對鞋到底咩料先。嗱，其實Mizuno咧最signature當然就係呢一個 Infinity Wave 嘅一個大底啦。嗱，我之前咧講呢個 Prophecy Mock 嘅時候咧都有介紹過。嗱，Infinity Wave 咧就係有2個 wave 上下組成一個全掌嘅一個 wave 嘅鞋底。咁你就咁望落去咧，你會覺得哇好有趣啊！如果你未着過嘅話咧，你會覺得好想試下到底佢係咩嘅感覺嘅。咁呢對鞋咧就係用咗呢一個Mizuno最 signature 嘅 Infinity Wave 去做佢嘅中底啦。咁我着落去嘅感覺咧，我會覺得呢個鞋底咧係比較有支撐性啦。我唔覺得話佢係好有彈性嗰種，因為咧佢唔係嗰種非常軟嘅，但係咧佢踩落去咧呢個位置係會粒粒地，係啦，咁就會咧彈翻上嚟嘅，所以個感覺咧係幾有趣。如果未試過嘅咧，可以試下。當然咧都唔一定要買呢一款涼鞋嘅鞋款啦。之前推出嘅 Prophecy Mock 咧都會有類似咁樣嘅造型噶啦，同埋其他唔同嘅 Infinity Wave 嘅Mizuno鞋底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而今次呢一款咧上邊就配咗一個咧，一睇就知係涼鞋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完全唔係一個波鞋嘅鞋面嚟嘅，而且咧佢有一個非常之多嘅一個咧尼龍帶喺度啊。呢一個設計咧係嚟自Mizuno咧一啲短跑嘅一個釘鞋啦，嗰啲釘鞋咧就唔用鞋帶嘅，佢會有一個咧咁樣嘅一個魔術貼嘅一個設計，咁就方便咧啲跑手咧上場嘅時候好快咁樣着，好快咁樣除嘅。咁呢一個涼鞋嘅概念咧就係運用咗嗰種釘鞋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咧上邊咧有好多條呢啲咁樣啦，就成條成組咧都係可以咁樣伸縮，係啦，去調校，咁就可以就翻你嘅腳型嘅，而且咧就令到呢一個涼鞋嘅設計咧就更加靚仔啦。因為一般嘅涼鞋咧，你會見慣咧都可能只係得1下、2下、3下就到噶啦。呢一個咧就幾條咁樣嘅帶組成咗成個組合咧，我覺得咧就感覺更加細緻啦，亦都係更加有潮流感啊！
有啲人會擔心啦，譬如涼鞋咧會唔會話好刮腳啊？呢啲位置會比較硬咁樣啦。而今次 Mizuno 呢一款咧 Prophecy Strap， 佢就係用咗咧一個係潛水衫嘅一個面料啊，咁咧比較彈性啲啦，同埋都 OK 舒服嘅，撳落去。咁鞋墊呢個位置係啦，鞋圈呢個部分都係啦。咁後邊咧就唔係平時涼鞋咁一條帶包住個腳踭啦，就係用咗一個穩定嘅一個波鞋嘅後踭嘅設計。咁你平時喺 Mizuno 嘅其他波鞋度咧都會見到類似嘅一個設定噶啦。而呢對鞋咧作為一個涼鞋，當然最緊要就係透氣啦。佢當然啦，呢度有好多咁樣嘅涼鞋嘅一個透氣窿窿啦。而咧前邊呢一個比較波鞋嘅一個鞋頭就用咗一個網布去製造啦。所以咧夏天着絕對係一定唔會焗腳啊！其實佢推出咗兩個色嘅黑色搭白色嘅一個設計，但係咧我本身就唔係好中意嗰啲太大對比嘅一個顏色嘅喺晒同一對鞋上邊啦，我就揀咗呢個咧米色嘅設計。咁但係咧佢上面咧就內籠有少少一個暗橙色嘅一個點綴啦，唔會話好高調嘅。你會可能有啲人驚一個橙色會唔會話好難配襯啦？咁但係咧佢因為佔嘅部分比較少啊 ，even 鞋入邊呢個鞋墊都係橙色，但係咧你着咗落去之後咧，其實基本上你只係見到呢個鞋圈側邊呢個少少嘅邊位係橙色嘅啫。基本上成對鞋咧個米白色嘅設計，所以咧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好襯，而且咧淺色嚟講咧係更加夏天嘅，所以咧配襯起上嚟咧亦都會更加容易啊！好啦，嚟試穿下呢一對咧 Mizuno 嘅 Wave Prophecy Strap， 冇錯。嗱，表面上佢係一對涼鞋啦，涼鞋當然可以配襯一啲譬如山系啊、Urban Outdoor 嘅風格，絕對係冇問題嘅。但係因為咧今次呢一款咧係用一個波鞋嘅鞋底去 crossover 咗啊，所以咧就會更加有嗰個街頭味道，所以咧可以喺配襯上玩好多唔同嘅 style 都 OK。今次咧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街頭嘅一個 mix and match 啦，因為咧涼鞋你會見到你對襪㗎嘛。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咧最容易嘅處理方法就係配襯一對咧比較顏色上有對比嘅一個襪款啊！呢對鞋咧就係米白色啦，今次咧我就揀咗一個軍綠色嘅一個襪，咁咧變咗配落去咧就會更加有對比，着落去咧會更加容易好睇嘅。咁因為咧襪款係軍綠色嘅關係，上身咧就配咗一件都係軍綠色嘅一件外套，呢件咧就係嚟自日本 SOSO 嘅一個 kimono。但係咧，其實佢有少少機能嘅細節嘅，譬如呢啲咁樣嘅抽繩啊，可以索緊呢啲嘅位置咧，我覺得都幾有趣。而呢啲咁嘅機能嘅一啲設定咧，就可以呼應翻鞋款嘅一個機能設計啦。另外咧，衫咧就揀咗件比較淺色啲嘅灰色嘅一個 T 恤啦，就係嚟自 GU 嘅一件可以收短三身嘅一件 T 恤，都幾靚仔。揀呢件衫嘅原因都係因為可以呼應翻鞋上面嘅顏色。另外呢件衫可以短啲。亦都係可以配合到咧，而家呢一款咧 half pants 呢一款 half pants 咧係近呢2-3年咧都幾流行嘅，上年開始特別多人着啦，今年咧我覺得咧都會繼續流行落去嘅。你見到 GU 同 Walk 啱啱推出咗嘅呢一款，你都會知道啦。呢一款咧就係咧唔係好闊嘅一個 half pants 啊。如果有留意我上年啊或者前年着嘅一啲 half pants 咧，都係比較闊身啲嘅一啲款式嚟嘅。今次呢一款咧係比較偏向於 regular 嘅一個闊度。所以咧配襯起呢一對外形都係比較修長嘅 Prophecy Strap 咧，就會感覺比較平衡啲啦。着呢一款 half pants 咧，其實咧都有啲嘢要注意嘅，就係你要露幾多小腿出嚟咧？因為咧呢條褲嘅長度係比較尷尬，去到小腿嘅中間。如果咧你只係露到少少肉出嚟，就好尷尬啦。我建議咧就可以拉翻低你對襪，係啦，咁就露多少少你嘅肉出嚟咧，個感覺上咧就會比較好睇啲。又唔會覺得隻腳好短咁樣啦。咁但係另外一個着法咧就係，如果你有一對好長嘅襪，嗱我呢對襪唔係好長嘅，咁但係可以示範下先啦。啱啱好完全覆蓋晒你個小腿啊，咁咧你入邊咧就彷彿好似着咗對 legging 咁樣啦。咁呢一個咧係另外一個咧都幾流行嘅一個着法嚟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就傾向比較係露翻個小腿出嚟啦，因為我本身咧小腿就比較粗啲，咁樣着咧可能就唔係幾好睇啦。冇錯。係啦，咁啊感覺就會街頭少少咯。好啦，呢一對 Mizuno 嘅 Wave Prophecy Strap 好唔好着咧？如果有着開同類型鞋底，尤其是 Infinity Wave 鞋底嘅朋友就知啦。其實咧呢一個鞋底咧，開頭着你會感覺有啲硬嘅，但係咧你着耐咗會習慣咗，而且咧其實佢實質咧係幾有彈性嘅。
咁咧着落去咧唔會話好攰嘅。如果你着全日都舒服嘅，唔錯嘅。但係咧慢慢要習慣啦。呢一款咧涼鞋嘅鞋面一樣係有同樣嘅感覺，而呢個鞋面咧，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啊，因為咧佢運用咗一個係潛水棉嘅面料啊，所以着落去咧幾有彈性，亦都幾柔軟，唔錯。而且咧呢個織帶嘅位置咧係可以咧隨意俾你調校鬆緊嘅。咁咧如果你想鬆啲，係非常之簡單就可以做到啦，就唔會話好緊好箍腳嘅感覺。如果你想緊啲，當然可以拉緊啲啦。而且呢一個咧設計又實用又靚，好唔錯啊！另外鞋頭呢個位置咧做咗個透氣啦，所以夏天着咧都幾好睇啊！咁而咧呢一款咧就唔係一個非常之涼鞋嘅設計嚟嘅，雖然咧有少少涼鞋嘅透氣窿啦，但係整體感覺，尤其是鞋頭啊、鞋底啊、後踭呢個位置都係一個波鞋嘅設定，非常之有趣嘅一個設計，着落去咧都幾舒服。我覺得夏天咧都幾適合玩一啲唔同類型嘅穿搭啊！好，呢一對滅尊龍嘅波鞋乘涼鞋嘅鞋款，到底要揀咩 size 咧？呢一款咧揀翻自己魚碼就 OK 啦。我平時咧滅尊龍咧好多款式都係着 US9 嘅，呢一款咧亦都係 US9 就冇問題噶啦。呢一款咧唔會話非常之窄嗰種啊，譬如你買 Prophecy Mock 嗰啲咧，有機會呢個位置比較窄啲，但係咧因為呢一款咧佢都幾大幅度嘅位置俾你去調校，而且咧呢個鞋面呢個位置都比較有彈性啊。所以咧，大家咧都放心，可以買翻自己原碼係 OK 嘅。如果想支持下我拍多啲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就可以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仲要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加埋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有 PayMe， 嗰度有 Super Fans， 自己搞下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自拍號係講呢一對滅尊龍嘅波鞋 crossover 涼鞋嘅鞋款 Prophecy Scrap。好。係咁先，下次見啦，拜。